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斌，係一個攝影師，同時亦都係地道嘅廣州人。平時咧，我會喺全球各地拍唔同嘅相。喺廣州，我從來冇好好咁拍，所以今日我想以一個40幾年生活咗廣州嘅廣州人，帶大家好好咁行廣州。當然啦，講到行廣州，首先不可少得嘅就係我哋去行西關。咁嗰度發現廣州，特別係發現西關咧，首先同大家介紹嘅就係騎樓啦。咩叫騎樓咧？其實就係2樓飄咗出嚟，可以擋住1樓。咁廣州作為一個最大降雨量嘅省會城市咧，平時嘅落雨係非常之多嘅。因為有咗呢個騎樓嘅建築咧，所以我哋平時無論係行街啦，定係買嘢啦，都唔會受到淋雨嘅影響。所以我覺得騎樓係值得大家去發現同埋拍攝嘅。我哋一齊嚟拍攝啦！走，好了，準備3、2、1 ，OK， 謝謝，客氣。講到西關咧，首先要打卡嘅就係永慶坊啦。咁其實我哋細個嗰時咧係冇永慶坊呢條街道嘅，佢係作為一個後期嘅舊改項目，將佢重新發展起身嘅。而家基本上咧，你嚟到西關嚟到廣州咧，都會嚟永慶坊嚟呢度影相同埋打卡啦。而且入邊有好多啲非遺同埋文創嘅嘢，咁我哋一齊嚟行一行，睇下有咩可以發現啦。你有冇聽過粵劇啊？我細個時候咧就成日聽啦。無論你聽過定係冇聽過咧，粵劇博物館你都可以嚟感受一下嘅。唔經唔覺行到上下九啦，可以講係以前我哋廣州最繁華嘅步行街。咁喺上下九入邊咧，我哋由細細到大嘅就係陶陶居啦。呢個就係我細個時候我婆婆嘅屋企，西關嘅陶老屋啦。以前咧，我哋嘅細個時候咧，翻嚟呢度咧係冇自己嘅廁所嘅，都係要去公共廁所，所以屋嘅前面就有呢個公共廁所。這個就是我的老房子，現在已經被人租出去了。係，跟住咧，其實小學噶嘛，呢度有個雞雞單樹噶嘛，係啊。雖然我舊屋就喺旁邊嘅西關，陳家祠亦都喺我舊屋嘅旁邊，但係生活咗40幾年嚟，我真係一次都未入過陳家祠。今日就趁住呢個機會入去同大家影影相、行一行啦。嚟到荔枝灣涌啦，以前係一條舊河涌嚟嘅，咁經過咗改造之後咧，而家就變成我哋4A 級嘅景點啦。所以咧，除咗永慶坊咧，荔枝灣涌都係必不可少要打卡嘅地方。喺荔枝灣涌嘅旁邊咧，就係我哋嘅荔灣湖公園啦。咁喺荔灣湖公園入邊咧，我哋一定會有公園效應20分鐘嘅。但係呢度有比較神奇嘅現象，就係嗰邊係我哋嘅流行樂，嗰邊係我哋嘅粵劇。喂，唔好咁晏啊！
你好咪捉棋聽歌啊，聽下聽下啲球韻。我相信呢首歌響起身，冇邊個人係唔識唱㗎啦。迎着冷眼與嘲笑，從沒有放棄過心中的理想。一剎那彷彿若有所想。今天啊，在西关这边走了一圈，然后看到了很多平常没有看过的一些景色，发现很多日常生活中没有留的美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也想跟我这样慢慢的去走一下你自己的城市，半按快门，慢慢的来拍一拍，欢迎参加我们全新举行的发现广州的一个城市慢半拍计划，不用费用，跟着我一起来走一走广州，发现身边的美，期待你的参与哦。